大家好啊！咁而家咧就已經係2025年6月11號星期二咧嘅下晝就嚟5點鐘啊，唔係5點03分啊！咁啊而家咧有件事咧要做啊！咁係咩咧？咁就係好傷心咁樣要同大家講一個消息咧，就係我哋所愛嘅即係虎皮鸚鵡大嚿，咁已經喺呢一個星期日咧嘅朝頭早咧，咁我哋發現佢又過咗身啊！唉，咁啊好傷心啊！由呢個2023年暑假咧，咁養佢哋到而家啦嚇，咁都差唔多2年啦，陪我哋2年好快樂嘅時間，咁大嚿咧係一個嗰陣時佢同靚靚係一對啦，佢照顧靚靚啦嚇，照顧得好好嘅，係一個暖男嚟啊，即係佢照顧阿靚靚照顧得好好，同埋佢對其他嘅嗰啲嘅虎皮鸚鵡咧都好好嘅，成個大哥哥咁嘅，佢有大嚿咧，但係咧佢又唔惡嘅喎，對其他啲鸚鵡係好好。唉，講翻起咧就係星期三啦，就我哋送琪琪去考試啦，咁跟住就去飲茶啊嘛，咁我去剪頭髮啦，本嚟諗住係接阿琪琪放學啦，咁最尾我咪話有事即係要翻嚟咧，咁嗰陣時咧就係Patsy 咧發現咧，大嚿咧就喺個籠底嗰度就瞓低咗，就發現到佢唔得啦，咁嗰陣時以為咧佢就嗰晚就過身嘅，因為嗰陣時就會過身嘅，咁佢一路都好弱啦，咁根本上係奄奄一息咁樣啦。所以我哋趕咗翻嚟啦。咁然後咧，咁我哋就慢慢捧住佢啦，可能啲咁跟住就餵佢食一啲嘅嗰啲嘅奶粉啦，開啲奶粉沖啲即係奶粉俾佢飲啦，慢慢俾佢飲。點知飲完之後佢就精神咗喎，咁精神翻少少啦，捱過咗嗰晚啦，咁然後星期四咧繼續餵佢啦，一路餵佢食嘢啦，咁嗰段即係我又餵佢啦，咁就佢慢慢好喎，咁去到星期六咧佢直頭咧係精神到可以企起身啊！咁之前咧佢係攣低嘅，佢企唔到起身嘅，即係攣低。瞓喺度啊，咁樣啊，咁就星期五咧，佢知道企起身喎。佢唔單止唔食嗰啲糊仔啦，係咪開奶粉？我開始開始食着粟喎。哇！咁我哋好開心啦，以為佢會係即係會好翻啦好即係完全正常翻啦，係咪？佢仲試過飛添飛。星期三食藥嘅時候根本就飛唔到啦。仲試過飛啦咁去到星期六好好啦。咁點知道佢幾晚咧？我哋攞個紙箱嘅鋪好啲紙俾舒舒服服咁樣。跟住咧拎去我哋間房同我哋瞓嘅。我哋每朝一起身咧就會望一望佢啦，佢點樣？咁星期日咧一起身望佢咧就佢已經係好安詳啦，佢都唔算辛苦啊，但係佢年紀其實應該係好老㗎啦，咁好安詳咁過咗身啦咁所以都好可惜咧。但係啲雀仔係咁啊，咁佢即係咁多年咧，咁其實佢都會老，差唔多夠鐘，其實佢個時間差唔多。好，我哋望一望佢啦而家喺我手度啦。咁星期日咧就本來諗住星期日比較撞佢嘅，咁我哋就會裝喺啲花園度。咁其他啲雀仔都係撞喺個花園度嘅
但係咧就冇時間啦，咁我哋就擺喺嗰個冰箱嗰度嚇。咁而家今日咧，咁星期三啦，今日星期二咧，咁就撞佢喺花園度啦，俾大家望一望佢嘅樣先。好啦，呢個就係我哋虎皮鸚鵡大嚿啦，都好安詳嘅，睇咁嚟我哋去都係咪咁樣咯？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喺呢棵樹下邊啦，唔係呢棵唔知咩花下邊咧，佢嗰啲朋友仔咧全部都係撞喺呢度嘅，咁我哋而家過去咧，掘個位啦嚇，咁俾佢安詳喺呢棵花嘅下邊啊，同我啲朋友仔一齊。好啦，而家出到嚟咧，準備鏟喺嗰度啦，準備掘個窿啦，俾佢即係安葬佢喺呢度啦。咁Patsy 咧而家去摘一朵靚花摘一朵靚花俾大嚿咁我哋睇睇呢度啊。呢個位咧。呢個位咧，就係我哋第一隻雀仔啦，藍藍過身啦，我哋就撞咗喺呢度啦。跟住咧，我哋藍藍之後，我哋就買咗一隻咧叫妹妹啦，同佢一樣顏色嘅啦，一樣樣嘅。咁但係你都過身啦，咁你就撞咗去隔離同阿藍藍一齊。咁最尾咧之後咧，BB。佢其實我哋收養佢嘅時候咧，即係執佢翻嚟養嘅時候咧，佢仲有個細佬嘅咁但係個細佬咧就過咗幾日之後已經過咗身啦BB 其實佢有個細佬嘅，咁我哋就撞咗喺呢度即係第三隻啦。咁好啦，到咗最尾咧就靚就過咗身啦，過咗身咧我哋就撞咗喺呢一個位呢個位呢個粒位。好啦，咁最尾去到就白啦，白過身咧，咁我哋又撞咗喺呢度圍住呢個 pose。咁呢個位咧，咁而家咧大嚿咧過身咧，我哋就會撞喺佢隔離咧，諗住喺呢度開個位咧，而家撞下大嚿喺呢個位。OK， 咁而家開個位俾佢先。大嚿咧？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個位俾佢。大嚿擺咗喺嗰度，好，而家開個位。好啦，而家挖好個窿啦，都幾深下啦，見到OK，咁準備咧，將一大嚿咧撞入去啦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將大嚿咧就擺落去啦。而家喺下邊咧鋪咗一塊葉啦，好啦，擺大嚿擺落去。我喺度休息啦，我靚喺隔離。喺隔離。俾我多，幫家姐幫我播嗰朵花嚟。好啦，咁我哋Patsy你擺花先啦。大姑娘花陪你，大嚿呢好啲啦，喺阿靚隔離啦。好，琪擺。好啦，深啊，擺落去，太熱啊，係啊，太熱。阿婆婆大嚿一安息啦。係嘛？乖地，哎呀，同阿靚靚一齊唔該阿婆婆啦。好，家姐咧？好啦，安息啦。之後到華哥。OK， 好啦，大嚿安息啦。我哋而家冚返佢啦。
好啦，咁我哋葬咗大嚿啦。咁大嚿就呢個位啦，靚靚呢個位啦。咁啊，佢啲朋友仔咧，藍藍喺呢個位啦，妹妹喺呢個啦，仲有細 B 喺呢度啦，伯伯就喺嗰度啦，嚇。咁大嚿同埋靚靚啦，同埋其他雀啦，咁安息啦。咁我哋第時天家再見啦。就係咁樣啦，就係呢個花園嘅一角繼續陪住我哋啦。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大嚿安息啦，其他雀都安息啦。好。